喺地球嘅另一邊啊，喺香港另一邊，新界西嚇有另一位號稱牧師嘅人物咧，佢會宣布出選嚇。咁呢個牧師咧就喺度支持人出選嚇。咁咧我就嘗試比較我哋兩個牧師或者兩個場合。嗱，據講咧呢位牧師嘅出選大會咧就會喺新界西一個角落頭嘅一間酒家嗰度舉行嘅。咁我哋今日嘅黃洋達咧就企喺呢個基層嘅居民嘅中間嚇，即係好有代表性嚇。呢度咧唔係乜嘢咩豪庭啊，咩花園嚇，係一個好基層嘅屋邨。呢個地方係喺基層嘅中間，我諗咧係有一個象徵嘅意義。同埋我作為一個牧師，其實我都係先知嚟㗎。上帝點解要我哋做牧師啊，做先知啊？同樣都係秉公行義，關心老百姓，關心小市民。但係今日好多嘅神職人員，佢哋只係同樣嘅關心權貴。倒翻轉頭，佢批評我哋啲先知咧激喎，上帝選召我哋就係想我哋激啊嘛，啱唔啱啊？上帝選召我哋就係要我哋講真話啊嘛。對方嗰位牧師曾經喺醫院嘅院牧事工嗰度服務過嘅，大家見到呢位牧師可以問下佢：李黃洋先生係咪自殺死嘅？睇下呢位曾經喺院牧服侍過嘅牧師，佢會點答你？你亦可以問下呢位先生，佢亦曾經喺一個警察團契嗰度服侍過嘅，你又可以問下佢。嗰啲警察拎住嗰啲金大支嘅胡椒噴霧，啱定唔啱？錯。我梗係知你話錯啦，叫你問下嗰個牧師啊。好啊，如果嗰個牧師嘅答案同你一樣嘅，你就叫聲佢牧師，係嘛？如果佢嘅答案唔同你一樣嘅，正正咧上帝就要興起先知嘅原因啦。今日好多嘅牧師、神職人員不務正業，都係為自己嘅揾食啫咁樣。但係咧，黃洋達先生咧，佢今日站喺呢個台度，首先咧佢就已經作出咗3個禮拜嘅犧牲啦，係咪啊？俾啲掌聲佢又。我就唔敢選啦，點解咧？因為我就光棍一條，人哋以為我哋選咧就升官發財，係嘛？但係我好相信咧，黃洋達如果唔選咧，佢仲發啊！如果用佢嘅青春時間精力去揾銀紙咧，佢揾得仲多。但係咧，我嗰區有一個嘅議員咧佢嘅宣傳口號咧就叫做係時候升級啊！佢將做議員咧作為自己嘅福祉自己升級，唔係為人民謀福利，係為佢自己謀福利。我希望咧，黃洋達咧，佢唔係一個咁樣嘅觀念出嚟選議員嗱，我提一提大家先，大會係邀請我講3個鐘，唔係半個鐘嘅咁所以咧，司儀話正話叫台長出嚟講幾句嘢，就叫我出嚟就應該唔係講幾句嘢㗎，佢係叫我講30分鐘20分鐘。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咧，作為其實大家站喺度每一位咧，其實你哋都係一個先知正話特別舉手嗰啲係基督徒嗰啲我哋除咗我哋經常參與禮拜堂嘅敬拜活動侍奉之外咧，我哋對我哋嘅國家社會咧係唔能夠不聞不問嘅。咁正話台長話咧，佢係着咗嗰件 T 恤，自己有，即係我冇着，即係唔係自己有啦。咁我記得有一次喺某嘅政團嘅週年大會上邊，有一位司儀咧好熱血嘅，着住件紅色 T 恤，佢就喺台上面咁講嘅：我一生一世都唔會離開乜乜乜嘅咁樣。毓民記唔記得？唔記得啦。咁我當場咧我就唔識嗰位青年人嘅，
我就請阿黃毓民教授咧，我話你可唔可以介紹我識咧？我覺得佢正話咁樣講咧有啲問題嚇，即係我唔希望你哋喺度今日話我一生一世都唔會離開嚇你嗰個 T 恤嗰個組織嘅係嘛？咁因為咧，我哋要保持我哋先知嘅特質。如果有一日黃洋達當選之後，去住豪宅去同富豪食飯，我哋都要剝咗件 T 恤佢，好嘛？所以咧，我哋要保持嘅獨特性，因為皇帝嘅時間已經過去啦，我哋咧有份監察佢，所以我都係九龍東嘅選民。我選過李華明，我選過鄭經翰，我都選過陶君行。今次我選邊個，大家都應該知嘅。所以希望大家保持你嘅獨特性，保持你嘅獨立思考。今日黃洋達盡忠職守喺佢先知嘅崗位上面，我哋投佢一票好唔好？好！咁有一日大家發現佢同富豪日日食飯，我哋咧一齊除 T 恤好唔好？好！我慳分唔買啊！好，4年前毓民當選嘅時候，結果咧佢當選之後咧就受洗加入教會，我幫佢洗禮嘅。4年前，黃毓民受洗加入教會，我啲兄弟嚟嘅。咁我大家都為黃洋達祈禱，我希望今年再洗多次，不過係黃洋達。好，多謝晒林牧師，再俾多啲掌聲林牧師。好，接住落嚟時間緊迫，我哋有請神奇交一齊同我哋唱出我哋黃洋達團隊嘅政治理念，有請神奇交。